混沌塵世，眾生碌碌茫然。佛見雲開處，來的非取經唐三藏，乃現代明燈唐安琪。聽他一直話，勝讀10年書，安琪帶你取西經。我記得好似係嗰陣時有個明星朋友嘅，就係俾啲網民啊，俾啲黑粉鬧佢啊咁樣。原來我頭痛欲裂就你念經咒我嘅，為師念嘅係緊箍經，有邊有咒你啊？個心情我點樣叫佢去調息嘅，類似係咁樣嘅嘢嚟嘅。就話獅子咧，就見到有一隻瘋狗喺度咧，即刻行開咗啦咁樣。個獅子個仔仔就問佢：哇，爹哋，你係獅子嚟嘅喎，你點解要避開一條瘋狗啊？見到隻狗你打唔贏佢咩？咁然後佢又問翻個仔啦：你話我係一隻獅子，我可唔可以打贏佢啊？佢話你梗係可以打贏佢啦。咁咪係咯，既然我都可以打贏佢啦，佢只係一隻瘋狗，我點解要去同佢同一個反應？如果今日朋友你又係遇到一啲人就係黑粉啊，背後話你啊，或者寫你啲衰嘢啊咁樣啊，你可以唔需要理佢噶嘛。你要記住有一個獅子嘅心態，瘋狗吠你嘅時候，你根本需要做嘅就係無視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啲叫禮貌，又邊有分人同馬騮嘅咧？好啦好啦，係咪即係言下之意唔好同佢哋嘥氣啊？就係咯，嘥氣。弟子明白，多謝觀音大士指引。